即係我有個朋友係上市公司啦，我女啱啱英國讀完大學翻嚟啊，我買一層樓喺地利根德國6500萬，即係講緊10年前啦嚇。咁我女話唔中意喎，要睇過第二間喎，跟住我就即係佢講俾我聽嘅時候，佢加入商我聽，好炫耀自己呢一個好富愛啦咁，跟住我又好唔生性講話嚇，你有冇諗過咧？其實你剝奪咗你嘅小朋友佢自力更生嗰個成就感，係永遠都唔會有機會㗎。我唔使啦，你都咩都安排好晒啦。咁我覺得係咪有問題咧？我直接咁講。所以就係話咧，我哋心理學家頭先我哋舉個例子就係，原來你滿足緊自己被需要嗰樣嘢，你從而你都不知覺之間咧，其實你係剝削咗你嘅子女。因為我哋真係捱上嚟噶嘛，其實即係小宇宙真係發揮出嚟噶嘛。係啊係。係嘛？各位觀眾大家好，智慧覺醒啦，又同大家見面啦。我係 Tracy， 我係 Priscilla。我哋呢一個頻道咧，希望大家可以一齊踏上呢個修行之旅，從而揾翻自己嘅幸福同埋自在嘅。Priscilla 最近全城啦都講緊一個話題咧，就係我哋聽到一條錄音啊。李家鼎同埋佢個大仔啊大媽李永康啊，我哋 share 咗個錄音啦，大家聽完之後個心都好沉重啊，係嘛？作為父母，咁我哋今日咧就想借呢個現象啊，去探討一下家庭教育，咩係愛？咩係溺愛？點解會造成咁？咁因為咧，而家呢個話題咧已經踏入咗心理學啦，啲社會經濟結構啦，呢啲係咪屬於全職子女啊？咁你個女都好似30歲咯喎，咁你聽到呢條錄音，我記得你俾個留言我都好沉重啊，不如講下你嘅體會先。作為父母啦，我諗每一個家長都係希望細路仔可以幸幸福福咁樣成長啦，即係唔一定要成龍嘅，即係唔一定要成才嘅。但我諗相信每一個父母天下父母心，都希望細路仔能夠成長。但係問題就係話，而家我哋啱啱好，我覺得我哋呢個年代，即係我哋呢個年代，李家鼎都係我哋屬於呢一個年代啦。去到小朋友呢一個年代啦，啱啱好一個好大嘅一個兩代嘅一個好大嘅接縫，鴻溝，一個鴻溝嚟嘅。咁呢個鴻溝就造就咗我哋嗰個年代就係比較窮，即係我哋嗰時做人仔女都係好努力去揾錢啊，就諗住揾錢點樣去令到自己將來生活好啲。但係呢個年代恰恰相反，就係我哋呢個年代咧造就咗好多小康之家。咁因為我哋呢個下一代小朋友咧，好多父母咧都係唔係好忍心咧，啲小朋友捱苦嘅嚇。咁所以咧係咪又係形成咗呢一個咁樣嘅反差咧，導致而家好多呢啲乜問題出現？係咯，即係啃老族啦，而家講緊。或者咧我哋同李家鼎都揸住，因為佢80歲啊嘛嚇。咁其實咧，我相信佢咧都有養兒防老啊。教導嚟咧，應該係個子女孝順佢。我同你嗰啲都係我哋啲小朋友都係小康之家。基本上我諗都冇乜捱過苦，要乜有乜，幾歲就開始去全國旅行，係嘛？咁因為我哋可能面對嗰個被啃老喎，即係我哋成為啃老族喎，即係佢買樓，阿媽俾首期，好多呢咁嘅現象，唔係講我哋兩個嚇，即係而家呢個社會結構好似唔同咗，因為好似佢哋賺第一桶金，比我哋嗰時香港起飛咧，可能仲難咗啊！嗱，李家鼎80幾歲啦，咁我亦都好多朋友咧都係做工業同埋做地產起家嘅，都普遍咧仔女40幾歲啦，但係咧都係唔做嘢嘅。咁我有啲朋友都係咁話，咁你而家唔做嘢，你咁點啊？佢話不停喺度讀書咯，又讀幾個博士，跟住咧一個仔40幾歲，50歲冇結婚嘅喎，跟住買咗2層樓俾佢哋喺半山。咁我話咁點啊？冇希望㗎啦，咪我啲身家俾佢食到佢死嗰日咯。嗱，睇得好清楚嘅喎，係完全咧係處於一個咁樣嘅狀態。其實同而家個狀態係差唔多，不過可能嗰啲人非常之有錢，佢哋都明白，總之就由你做二世祖做到你死嗰日為止啦。其實佢哋嗰個年代咧，即係講緊80歲，即係又同我哋爭一決咧，都係一樣有呢個問題。都會，因為佢哋好似話咧，當初如果你有少少咧，買一層樓係幾萬蚊，突然間變咗而家幾百倍，係咪？係啊。咁但係我哋見到有啲就好生性咯，有啲都會好生性。你幫咗我第一把，我又有佢自己嘅成就，去孝敬翻父母啊，未必係金錢嘅，可能佢情緒上真係有一種愛。咁而家我哋見到呢個現象咧，就係首先咧。李家鼎我哋好尊敬嘅演員同埋武術指導啊嘛，但係我相信佢其實都係打份工嘅。你話至於頭先嗰啲幾多層樓啊，一層樓俾你咩俾佢又未至於嘅喎。係啊，嚇，所以佢嗰種愛咧嗱，以我哋睇翻坊間嗰啲即
資料啦，雖然我哋唔係 fact check，大致上係咁啦嚇。佢就由10幾年前佢開始鼎爺廚房咧紅嘅時候咧，就開始一路供養緊佢大媽。係啊，咁一個月可能都幾萬蚊。同埋佢喺冇工作之下咧，生3個仔女。咁即係我又想問下啦，嗰啲好有錢我能理解啊，但係李家鼎都係辛苦錢嚟嘅，你睇下，哇，炒到飯炒到手震喎。係啊。咁你覺得點樣可以練成今日呢個大媽呢個咁嘅表現咧？會唔會係雙方有個互動拉扯咧？係啊，而家有啲心理學家都喺度分析啦，呢個就叫做有咩情況就話我希望我長期被需要。咁而家啲小朋友咧就係長期依賴而逃避成長。咁我啲心理學家就分析就話係咪造就咗呢兩種咁嘅情況，而咧嗰個角色好混淆。咁我覺得要兩隻手掌先拍得響。係啦，我覺得係，即係我覺得就係咪有時我哋做父母即比較強勢嘅父母，係咪都會覺得，至於我養你，即係我朋友咧，佢個仔都好生性嘅，即係有錢都好生性，都喺中環翻工嘅。咁啊約埋啲 auntie 飲茶，佢仔落嚟就遲咗少少。咁啊話都叫你辭一份工唔好做啦，做埋嗰份工幾萬蚊都唔夠我一個價位上，辭一份工佢啦。嗱，父母就會覺得嗱呢個就正就係被需要，即係顯得我有價值。咁但係個仔好彩生性啫喎，睬你都傻喎，佢冇話我依賴而成長喎。但係你又咁好彩咯呢個仔，咁你唔好彩佢就養到一個咁樣嘅仔，不停苛索你就大件事。所以我哋作為父母有陣時會唔會都檢討下自己，我而家係做緊一個咩角色，傳遞咗啲咩信息俾個仔，會唔會啊？我哋都冇資格啦，誰是誰非我哋唔講。咁其實你見到嗰個現象咧都係難嘅。其實你會唔會係剝削緊你啲仔女，自己將你嘅潛能發揮出嚟嗰個條件？你嘅 case 就係我都係好多口咯，我覺得。即係我有個朋友上市公司啦，佢同我講即係同我講我女啱啱英國讀完大學翻嚟啊，我買一層樓喺地利根德國6500萬，即係講緊10年前啦嚇。咁我女話唔中意喎，即係去咗之後唔中意呢個單位喎，要睇過第二間喎。跟住我就即係佢講俾我聽嘅時候，佢加上我聽，好炫耀自己呢一個好父愛啦咁。跟住我又好唔生性講話嚇，你有冇諗過咧？其實你剝奪咗你嘅小朋友佢自力更生嗰個成就感係永遠都唔會有機會㗎，係嘛？我讀完書就希望將來奮鬥係嘛？揾層樓俾自己，我唔使啦，你都咩都安排好晒。咁我覺得係咪有問題咧？我直接咁講。所以就係話咧，我哋心理學家頭先我舉個例子就係，原來你滿足緊自己被需要嗰樣嘢，你從而你都不知覺之間咧，其實你係剝削咗你嘅子女。因為我哋真係捱上嚟㗎嘛，其實即係小宇宙真係發揮出嚟㗎嘛。係嘛？咁所以我哋喺呢度又可以舉個例喎，譬如大家都好識嘅首富啊，曾經嘅首富 Warren Buffett 啊，佢個大仔咧係音樂家，好中意音樂嘅。佢咧曾經同佢講，佢話我想發展我音樂事業喎，你爸爸係講緊幾千億身家喎，問佢借錢，咁佢當時有俾佢19歲，就係佢阿爺唔知點樣留低嗰啲田地啦，簡單啲講9萬蚊美金，係咁多啦，咁你要自己發展啦。咁所以咧，佢其實唔夠嘅，你做娛樂嗰啲嘢啦。咁跟住佢一路咧就係佢自己 Peter Buffett 佢個仔寫咗本書，正係咧你俾咗資源我，但係咧我就係因為都係知道要靠自己啊，冇後路啊。最後尾咧佢攞咗艾美獎㗎，當時好有成就㗎。咁所以 Warren Buffett 嘅名句咧就係話：我會俾資源我啲仔女，足夠佢去做任何嘢，但係唔足夠令到佢乜嘢都唔做。係啊，咁佢出席呢個頒獎典禮啦，巴菲特啲人記者問佢嘅時候話：今日你嚟係咪好開心？你個仔有今日成就？佢話係啊，我今日嚟睇下我個投資嘅回報咁樣。咁我覺得係一個好有智慧嘅爸爸啦，即係佢冇溺愛到咯，或者冇咁強嘅話被需要咯。所以被需要咧，其實父母即係要學，即係我要學識一樣嘢就係話，係咪成日都要？我有朋友送個小朋友外國讀書，你為咩？就想個小朋友獨立啫嘛，但係你又跟埋去陪讀咗成半年，咁我話你咁你嘅細路仔又點可能獨立咧？當然而家咧呢一位大媽咧就冇一樣嘢可以爭噶啦，即係爸俾你嘅父愛，有人都係咁噶，係咪？但係人哋係珍惜啊嘛，感恩啊嘛，但你唔係啊嘛，所以我諗中間其實佢哋唔係話琴日發生一個月，我相信係10幾年。我睇到中間由佢話有機會鼎爺廚房上市嘅時候10幾年咧，其實中間嘅互動咧，相信都唔會係好順利嘅。就苛索俾你啦，俾你啦，我揾到俾你啦，可能嗰個就咁梗係要啦，咁唔係我食咩？即係我諗，如果嗰種互動佢早啲咧，尤其是做長輩如果有覺醒嘅話咧，我相信佢去唔到咁盡。
同埋我聽完個錄音點解我都好沉重咧？就係話，如果你真係當一個人供養你，我當咁你都要扮出嚟啦，扮都要扮夠少少多謝感恩，低聲下氣啊！你而家養我喎，我都要低聲下氣啦。你睇個錄音啦，你當咩屎橋啊你？你講啊你，係啦，即係個態度咧。我唔知佢同邊個人講嘢咧。如果你唔知道佢係個關係，你聽嗰段錄音，你話吓，即係你以為佢同一個咩人講緊嘢咁樣喎，係毫無尊重啦，毫無尊敬啦。作為一個爸爸同仔嘅關係咧，佢係冇晒所有嘅嗰種態度係極惡劣咯。所以我諗咧，即係千祈唔好俾呢個我當一個單啦嚇，哇練成到一個咁嘅巨嬰嚟攞債兼唔尊重，係俾足你。學你話齋情緒價值都俾下我啩，都俾下面啩，係唔係喎？我聽講另一個錄音咧，仲話唔知點樣去剪佢條脷，係即係好恐怖。我想講好恐怖。作為一個家長咧，我哋都要開始要學識一樣嘢，就係你點樣去愛你嘅仔女，你嘅付出係要止於唔可以過分地被需要。咁呢一個係一個好大嘅一堂課嚟。係父母之間永遠都係一個互動嚟㗎。就算佢4歲咧，其實你講嘢我哋吸收晒。所以呢一集咧，我哋希望大家咧喺子女關係、家庭關係，盡量去檢討下自己嘅角色啊。會唔會其實做一個角色咧，你自己都唔知道，係俾咗一啲錯誤嘅信息人哋。今日時間差唔多，大家記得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咁我哋一齊踏上我哋嘅修行之旅啊！拜拜。